喂，有冇人受傷啊？喂，游水啊，落嚟啊！啊，先生，我就係你停咗喺度，對隻馬又唔上。冇理由唔喐㗎，你有衝力㗎嘛？屌，你即刻拉手掣解決佢啦！應該即刻停拉手掣，咩都唔好理，你仲想望佢行啊？你都知佢唔行咯，你仲想望佢行，係咪？好啊！哦，踢死晒唔使行。好彩我哋冇人受傷㗎，啲嘢冇事㗎。帶開咗先啦，啊！好，OK。哎呀，開唔到。點啊？可唔可以啊？係啊，佢叫你而家冇人受傷啊嘛，你睇邊都冇人受傷啊嘛，咁都叫我哋拉開佢，見我關埋。